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Henry Sir。咁就今日係1月11號啦，咁就係星期日嚟嘅。咁我亦都同大家做翻一個嘅每周嘅一個更新。咁今次嘅一個更新咧，就唔係話有啲咩信號啊，有啲咩期權啊，又或者股價有啲咩突破，而係想同大家分享翻呢一位同學嘅一個交易。都唔係一個交易，一段時間裏面嘅一個嘅交易。咁呢個過程都幾有趣，因為呢位同學都係一個我覺得。佢係上我課程嘅當中嘅同學裏面嚟講啦，佢係學習能力最高嘅一位同學。呢位同學咧，其實2023年就參與我哋嘅 SDU 課程。咁我呢個 SDU 課程咧，當時就係9個月嘅一個課程。咁有陣時其實上堂嘅過程，其實都會大家有交流、有溝通、有問問題、有討論嘅。咁中間呢個過程嚟講咧，其實有陣時我教完一啲嘢啦，從同學問嘅問題，問啲乜嘢問題，佢點解問呢個問題當中咧，其實我已經知道，其實呢個同學係明定係唔明。咁呢位同學，我相信佢係明到我99%上堂教嘅所有嘢。咁其實佢上堂嗰陣時就好專心啦，咁跟住就寫會抄下筆記啦，跟住但係又唔係成日耷低頭係咁抄係咁抄嗰隻。咁亦都會我見到有思考嘅時候啦。咁中間有問題嘅時候咧，佢亦都會舉手會發問嘅。咁所以中間嚟講，佢有嗰種嘅交流嚟講咧，咁我覺得佢應該係做得即係學習嘅過程學得好好嘅，即係應該係我成日都咁講，其實我嘅期權課程都唔係簡單，咁唔係我想做到去複雜，而係期權本身真係複雜。咁而呢位同學真係好難得嘅，我覺得係一個吸收能力、學習能力係非常之高嘅一位同學。咁佢就上完堂之後啦，其實唔係上完堂，係上堂期間已經有一啲實戰嘅一啲嘅時段，可以開始做真實嘅交易。咁佢就23年7月到11月度啦，呢段時間就做咗好多港股、美股期權嘅交易。做完晒之後啦，跟住12月應該整理咗之後咧，24年1月就將佢嘅交易嘅一啲嘅結果 send 俾我，就同我分享啦。咁陣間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呢樣嘢喎。咁當然啦，成個過程我就唔開名啦。咁亦都我覺得有好多嘢都係我哋作為一個期權交易者，其實都好需要有呢啲嘅數據啊，有呢啲咁嘅實例去了解下究竟中間發生緊咩事。咁所以我同佢之間嘅對答咧，咁我就copy 咗，咁就 forward 咗落嚟我呢個嘅 WhatsApp 嘅對答裏面。咁陣間就會同你哋一齊去 go through 呢一個嘅對答，好嘛？咁希望我哋呢個頻道就除咗就話有一啲嘅期權知識啊、期權一啲嘅睇法啊、股價嘅一啲走勢嘅一啲嘅分析理解之外啦，亦都可以將一啲個別同學嘅一啲好真實嘅一啲嘅交易狀況啊，去同大家做一個分享。希望大家可以從中攞到一啲嘅啟發。所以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咧頻道，記得訂閱啦，咁同埋click 翻嗰個鐘仔啦，咁變咗我哋有任何新嘅視頻出街嘅時候咧，咁你都會第一時間收到我哋嘅通知，好嘛？好啦，咁但係講呢位同學嘅交易嘅過程啦，即係 send 呢個 message 俾我啦。咁講之前咧，我就反而想睇一睇翻當年23年7月到11月，無論港股同美股嘅走勢係點樣樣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標普五百指數。標普五百指數咁當然啦，26年1月9號標普五百指數就6966啦，收市價。咁我哋就睇翻啦，嗱，你而家睇到呢個咧就係副圖嘅圖表啦，嘅陰陽燭啦。咁我而家手指撳落去呢度，啱啱呢個就係23年6月嘅月線圖，每支陰陽燭係代表一個月嘅。OK，咁我唔逐日咁樣撳，好沉醉噶嘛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23年7月。咁你見到其實咧，當時嚟講咧，美股咧係處於一個上落市嘅狀態嘅，呢段上落市嘅狀態，7月啦、8、9、10、11月啦，跟住去到呢度十一月尾啦。其實呢一棍咧，你已經睇到開始準備上㗎啦，不過佢就去到呢個位置就停咗。OK，咁佢停咗，咁佢自己做過好多嘅 evaluation，因為定咗就係做4個月嘅交易，睇下點樣樣啦。咁我見呢段期間其實佢都做咗好多交易嘅，咁就總結咗，咁咧就 send 俾我。咁之後其實佢由於佢成個過程啊，佢都有一個好深刻嘅一個嘅反思。咁我亦都非常之認同嘅，即係呢位同學除咗學習能力高之外啦，佢亦都睇到自己問題所在喺邊度嘅。咁呢樣嘢我係好欣賞。咁當然啦。你克唔克服到又另一件事啦。咁你又係陣再討論佢嘅情況啦。咁所以你睇到就係23年7月到11月呢幾個月期間，其實咧美股咧一個上落市狀態，不過準備起升嘅啦。去到23年嘅11月，OK，好啦，跳翻出去睇翻港股咯噃，恒生指數嗱呢度亦都係
23年嘅5月、6月、7月嗱，呢個就係7月都知嘅陰陽燭。咁你睇翻左邊呢幅圖，呢度我呢度係有一個嘅我隻手指撳咗落去嘅，所以你又睇到呢一個就係23年7月嘅一支巴啦，七八九十一，港股同期嚟講其實係跌緊落去嘅，即係未有一個，其實已經跌到差唔多噶啦。如果大家仲記得嘅話，其實23年1月開始就係疫情完結之後開始全世界都通翻關啦。咁但係通翻關之際，其實你都知道，其實個別有啲地方你一開始通關嘅話，其實個疫情問題都爆得幾勁嘅。咁所以中間嚟講，23年1月到6月其實都仲有好多疫情嘅問題啊。咁而中間嚟講個經濟嚟講咧，亦都進入咗一個新嘅畫面，一個新嘅結構啊。好多行業其實都轉型啦，咁同埋亦都唔係再用以前嘅模式去做啦。所以其實23年嚟講，整體經濟嚟講都係麻麻地嘅。恒生指數亦都係落到嚟其實恒生指數低位喺呢度嘅2022年2022年10月嘅一個低位，2022年10月，咁當時恒生指數嘅低位係14,500點度啦。咁所以其實喺22年10月落到一個低位，23年彈高少少，再落再上翻落去，但係就冇再跌穿22年嘅一個10月嘅低位啦。直至幾時咧？恒生指數去到2024年9月、10月開始似樣啲，開始先開展翻個升浪，直至現在一路上緊去。OK，咁咧，我想俾大家睇翻個嘅畫面啊，即係究竟其實成個過程係點樣樣嘅咧？即係呢位同學做交易嗰陣時，咁究竟嗰陣時嘅市況係點樣咧？美股就其實上落市，不過已經去到一個尾段，準備向上升㗎啦。咁而港股嚟講咧，就仍然喺度浮浮悠悠向下走緊，仲尋緊個底部出嚟咯。OK，好啦，咁呢段時間嘅同學咧，佢就做咗呢段咁嘅交易，咁佢就將佢嘅交易發咗俾我睇啦。上半部分呢段咧，全部就係美股期權。美股期權佢期間做過咩咧？7月到11月做過第一隻啦，MCD 啦，麥當勞啦，第二隻 Google 啦，第三隻就APL 啦，蘋果啦，如此類推啦，我唔逐隻講啦。咁佢第一隻贏輸係幾多咧？贏咗125蚊港紙啊！嗱，即係你睇到佢贏幾多錢，乘幾多張，乘幾多股，乘埋7個8，咁所以咧贏輸就係港紙，港紙拉勻晒呢隻港紙，咁多隻加加埋埋咧，好啦，咁下低咧就係佢出嚟嘅一個結果咯噃。係啦，嗱，咁佢嘅結果就係咩咧？就係佢做咗16隻美股，有7隻贏，有8隻輸，一隻打和。咁而拉翻整體成個結果嚟講咧，就贏咗1973蚊港幣啊，唔係美金，係港幣啊。咁嚴格嚟講，你扣埋佣金，即係其實冇錢賺嘅。OK，咁佢個過程就係咁啦，做美股期權嘅單邊交易就係咁啦。嗱，亦都好想同大家講，其實嗱呢位同學學得好好嘅，我話好學得好嘅同學真係會學得好好嘅。咁但係中間嚟講，你會睇到其實贏唔到錢嘅喎。嗱，呢個記住啊，學得好同贏到錢未必有一個必然嘅關係。學得好明晒同你賺到錢，因為你賺唔賺到錢，其實都要視乎個市場就唔就噶嘛。係嘛？即係你打牌技術好好，但係你成日都入唔到張，咁其實你點會贏到錢呢？咁但係當然啦，你打牌技術好好，你絕對有能力去保護到自己，免受一個深層次嘅傷害，因為你知道成個過程要點做，你要知道當個市場狀況唔走嘅時候，你要點樣減低自己嘅虧損。所以中間你見到佢有贏有輸㗎。嗱，我哋做交易一定係有贏有輸㗎，好反映到我哋真實嘅情況就係中間有贏有輸，輸嘅時候亦都唔係輸好多，輸少少咁，有啲又輸呢度輸390蚊港紙，即係 WM 輸390蚊港紙，咪就係咁咯。即係你唔會即係嗱，坊間有啲人就好中意做齋 short 嘅，咁你做齋 short，你一爆一浸嘅話就唔係輸300幾蚊港紙㗎啦嘛，輸39萬都得㗎嘛。咁我哋唔會接受呢種咁嘅做法，我哋一定係極度嚴控我哋嘅風險，最多輸幾多就係嗰條數，咁啊即係個環境唔就嘅咪找咗佢咯。OK，呢就係港股美股期權嘅情況啦。再碌落去咯，佢亦都將港股期權嘅交易亦都同我做咗一個嘅總結。港股期權嚟講咧，佢做咗8隻，咁中間你見到有1093啊、2628啊，諸如此類咁啦。好啦，咁佢就講咯，港股期權咧就更加恐怖，咁咧就差唔多係。今日咧查看更多係啦，咁你睇到啦，港股期權咧，佢做咗sorry 9隻，有一隻贏，
8隻輸，總共輸咗幾多錢咧？7,920蚊。所以你港股連埋你美股夾埋一齊咧，要輸錢咁，輸幾多咧？即係我不如咁講啦，玩咗差唔多7、8、9、10、11，玩咗5個月，頭頭尾尾你差唔多如去輸，就咁帳面計啦，輸大概6,000蚊啦，你連埋佣金可能係8、9千蚊咁樣咯。咁所以係輸錢嘅呢個結局。對呢位同學嚟講，好啦，咁反而我想睇就話睇下佢點樣睇呢件事咯喎。嗱，下低呢個 risky bet 咧就唔使理佢住嘅，就係話佢24年1月發俾我呢段信息嗰陣時咧，仲有一啲組合喺手咁解嘅啫。咁呢度我哋唔好理佢住啦，都唔係剩好多嘅啫。好啦，咁呢度就係佢同我嘅一段嘅溝通，都好到位，我自己都好欣賞嘅，即係都將佢自己睇到嘅、諗到嘅都同我分享翻啦。咁佢就話終於做咗一個嘅一個痛苦嘅一個嘅 review 啊。其實我成個過程我一啲都唔會覺得痛苦。即係好坦白咁講，即係其實成個過程嗱，即係我諗我同佢所有嘢咧，我學習能力未必有佢咁強添，我反而覺得。但係當然啦，我對期權嘅理解計足夠去教到佢嘢啦。但係我諗我同佢之間嘅心態會有一個幾大嘅一個出入。嗱，如果當我睇完個市況嘅走勢，美股上落市，港股係仲尋找緊個底部之際，你做咗咁多嘅交易，都係輸緊嗰6、7千蚊、5、6千蚊嘅話，其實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一個鍛鍊嘅機會。嗱，我即係會咁樣去睇呢件事。你唔係輸60萬，唔係輸600萬啊嘛，你唔係10萬蚊冇咗8萬蚊啊嘛，係咪？你就係冇咗6千蚊啫喎，6千蚊你細心想想，你買一隻股票，2020年到2022年點止輸6千蚊咁少啊？係咪啊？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其實喺風險控制上面，其實佢都好嚴謹嘅。呢位同學都好揸得好緊，因為佢都同我透露過，佢之前做嘅工作都係同風險管理有關嘅，所以呢樣嘢我覺得佢係把關把得幾好噶，所以我覺得一啲都唔係痛苦。其實如果你自己問翻我，喺2025年即係啱啱我哋而家2026啦，啱啱過咗嘅呢一年嘅第四季，港股處於一個上落市嘅狀態，第四季11、12月上落市。其實我自己做港股期權，我都要輸錢㗎。第四季啊，我講緊，但係我第1月到9月贏獲勁嘅，第四季你上落市，我輸翻少少俾你咪得咯，唔緊要嘅，輸好少嘅啫。我哋最緊要就係控制住之前贏嘅利潤點樣可以保留落去。所以呢啲時候咧，你舉個咁講，可能1月到9月你贏咗100蚊，但係第四季你輸翻5蚊俾佢，其實冇所謂㗎，OK 㗎。呢個係一個做得好好嘅結局就真。好啦，咁但係佢就會覺得幾痛苦啦。咁多人痛苦係咩咧？咁佢就講幾樣嘢咯噃。好啦，誒、美股還好，咁就都好唔得去邊啦。咁但係港股就叫做慘敗啦。咁啊呢度亦都講到啦，就係美股嘅成績就失敗啦。咁亦都佢覺得個原因係咩咧？嗱，最緊我諗就係睇翻個原因係有以下幾點嘅，咁佢都分析咗啦。好啦，佢睇到嘅原因其實亦都係我自己都，因為其實我哋嗰陣時呢個課程咧，我哋係一個嘅 coaching 啊。咁喺成個 coaching 嘅時候咧，其實我都會同佢有一啲嘅傾談啦。咁而喺傾談嘅過程，其實我對於佢嘅一啲嘅性格或者某一啲嘅諗法咧，其實我都會有少少嘅理解喺度㗎。咁所以佢做呢個咁嘅叫做唔好話叫反省咁嚴重，反思，即係佢做呢個交易嚟講，咁究竟做成點咧？咁中間有啲咩做得好與唔好之際咧？其實喺我角度嚟講，其實我係非常之認同佢俾自己嘅 comment 㗎。嗱，咁我哋睇下佢嘅 comment 啦。嗱，佢第一點咧就話佢嘅睇下先，睇下先，呢度係啦，美股成績嘅失敗原因有以下：一，我嘅目標低，好多時只要 flip 完 PPB 回咗本，好啦，咁就會諗唔知會上定會落，穩陣啲嘅做法就係睇定啲先啦。於是我就停咗，之後出單邊完全唔關我事。
嗱，其實咧呢樣嘢其實有陣時我哋要成長要進步，第一樣嘢咧就係你要先對自己有一個好真切、好痛苦嘅一個反思，即係無論做啱做錯，幾唔忿氣都好，你都要認咗先。你唔認呢樣嘢咧，就絕對冇人可以幫到你。嗱，可以講第一點係講咩咧？嗱，佢嘅要求低啊，其實唔係目標低，其實我覺得唔係叫目標低。嗱，我哋通常係點樣做咧？我哋做一套 calendar spread 日曆價差。做完之後咧，跟住就將佢轉做 vertical spread，轉做 bull call bear put 咁樣啦。咁通常呢個過程一轉嘅話咧，我哋通常個成本就會減輕好多噶啦。但係我哋一路會延續落去嘅。但係呢位同學唔係，佢轉咗做 bull call bear put 之後咧就停咗。咁佢就會諗，唉，之後會升定跌咧？其實呢個問題問嚟做咩啫？你之前做得，你咪繼續行埋落去咯。所以佢話個 PPB 就係我哋專有嘅名詞叫 portfolio premium balance。當我哋嘅組合嘅成本差唔多變零，回咗本，冇嘢輸之際咧，佢就當自己甩咗身，即係佢又要做，又要驚輸突，即係佢做底下已經最大勇氣㗎啦。誒係啊，做投資開頭嗰陣時係有風險㗎啦，係風險承擔過之後啦，跟住冇嘢咯喎，甩咗身之後咯，咁，不如我哋就唞一唞，睇下會唔會贏到錢，再睇下下一步點樣做啦。結果佢又停咗。嗱，佢講緊成堆美股嚟講有一個問題，你見佢美股頭先嗰堆嘅成交嗰堆嘅結果啊，贏輸嗰堆咁嘅金額咧，呢度呢堆美股嘅贏輸咧，贏就贏少少，輸又輸少少。同我哋咧，我自己做或者同我第二啲嘅師兄做嘅話咧，係一個好大嘅分別。個分別係在於邊度咧？我哋咧好多時咧可能做10隻，有5隻會輸，另外5隻會贏。5隻輸嘅咪輸少少咯。咁但係贏嗰5隻裏面嚟講咧，有3隻贏少少嘅，有一隻贏中間嘅，有一隻贏大錢嘅。佢根本就欠缺咗一注贏大錢嘅 trade 帶起佢成個組合嘅利潤。點解咧？其實佢答咗你啦。佢一回咗本之後咧，冇風險咧就唔再行啦，就唔再繼續落去，跟住俾好多藉口自己。啊，個市會唔會繼續升咧定跌咧？不如睇定啲先咯。睇咩定咩啲先啫？你點睇個市都係咁行噶啦，嘥氣啦。其實反映咗一樣嘢，兩個字：怕輸，係嘛？咁呢個佢身邊佢都有提及到噶。嗱，第二點啦，WhatsApp 上面都有寫嘅，贏嘅時候咧唔敢推進去爆合約張數。OK，嗱，我哋可能開倉嗰時做2張，但係當我哋有個 bull call 打咗底之後咧，我哋開始就爆，有機會就爆4張合約落㗎啦。咁我就唔係成日都唔係好敢爆張數，幾乎未試過爆。其實我睇當其實睇過少少裡面一啲交易嘅詳情咧，有啲情況係爆得㗎，不過佢選擇唔爆嘅啫。好啦，係開爆嘅，只有一隻試過爆張數，但過咗2日之後就平手。平倉爆出嚟嘅合約張數，怕輸得唔得？嗱，呢樣嘢即係其實好多同學怕輸自己唔知，你又唔可以唔怕輸。我同你講，你唔怕輸亂咁嚟就仲大鑊，但係過分怕輸亦都唔得。所以呢個心態上嘅拿捏係非常之關鍵嘅。好啦，咁佢好啦，第二點啦，嗱，怕輸之後嗰點咯，佢就話第二之後就係第二啊，你當第三點啦。我好受到之前 join 嗰啲嘅 join 咗其他阿 Sir 啊或者 KOL 嘅對股價前景啊個睇法所影響啊，包括 YouTube 上面嘅咩 Sir 我唔講名啦，嗱真係去打㗎，我冇誣蔑任何人，亦都咁講。佢受到嗰個阿 Sir 嘅睇法嘅影響咧，唔關個阿 Sir 事㗎。個阿 Sir 講你受佢影響係你嘅事啊。嗱，我哋本身對個市場咧，我哋有一個好大路嘅方向嘅啫，升定跌，睇好睇淡。而家個經濟底勢嚟講咧，係應該要睇好。講完啦，個別股票嗰啲有一概唔講嘅。咁即係總之大方向，我哋咪向住一個好嘅方向去走咁解咯。所以我哋自己做交易，而家都係向住一個咁嘅方向去走。咁會唔會我向住好嘅方向走？到咗有啲股票價格唔一定向上噶嘛，可以跌噶喎，咁咪輸錢咯。第一，我哋控制風險嘅手法，令到我哋睇錯嗰啲咧，輸就輸少少。但係呢位同學佢自己做交易嘅過程咧，佢自己都知道，其實有啲根本行緊單邊上，到就同自己無關。點解咧？嗱，所以我成日咁講就係話，我情願買某一隻股票，你當咁講啦，有10隻股票，我寧願10隻都 keep 住睇上。
好啦，可能當中有五隻錯嘅，咪輸啲啲俾你咯。我寧願錯五隻，我都唔可以捉漏咗一隻爆真單邊嘅股票，因為一隻爆真單邊嘅股票期權，佢可以為你攞到嘅回報咧，誇張起上嚟，真係一年80倍係冇問題。我唔可以 miss 呢啲機會啊！所以變咗我哋做 trade 嚟講咧，我哋要有咁嘅維度，我哋要有咁嘅思維，有咁嘅氣魄，你先可以揾到一個咁嘅機會嘅，好嘛？好啦，咁跟住即係有即係呢位同學咧，又話YouTube 上面有啲又會留意邊啲博主啊，咁我唔講名啦，即係我唔係話嗰啲博主有問題咧，而係你係會受到，即係簡單咁講啦，唔係嗰個阿 Sir 問題，而係呢位同學係好受到好多市場資訊所影響啊。所以我同你講，我自己做 trade 啦，我從來乜鬼都唔睇，莫講話我教書，我唔教書，我乜都唔會睇人哋嘅嘢，即係我唔會睇人哋啲咩邊個又話睇幾多點啊，邊個又話乜啊，佢通常都係吹水嘅啫。以前我自己上電視台咪喺度吹水，即係上去 Now 嗰度又係講啊，你點睇個市啊？嗱，而家咧25,000點，咁就先試下睇25,800得唔得啦？再 OK 嘅話，就再睇下可唔可以破到前頂啦。即係講嗰堆唔好講嗰堆咁嘅嘢咯。咁所以我唔再中意嘥呢啲咁嘅時間做呢啲咁嘅嘢。當然有啲人覺得你上電視好似好威，你好似好勁，我報你班咧好似好掂咁樣。但係其實你明白呢啲係 marketing 嘢嚟啫嘛。咁所以我唔係咁中意做呢啲，反而我覺得我淨係喺屋企錄段片，錄呢啲咁嘅片俾你哋去睇，令到你哋得着會更大。當然100個人裡面嚟講，未必100個人都認同我呢種做法。可能你都好中意睇到一個上電視嘅咩大師。不過我想同你講。唉，想過啦，有咩咁特別啦？咁同埋即係金融市場亦都有佢另一面㗎，咁就要執生啦。總之我需要嘅，我咪要100個人有100個人認同我咯。喺100個人裡面嚟講，有20個、30個，總之中意學習嘅、認同我呢套嘅，我講呢啲嘢都可以令到你自己更加明白成個交易過程，你心態上嘅管控嘅重要性。你明到呢樣嘢咧，其實你已經賺得咗㗎。你報唔報啲課程後話啦，但係起碼嚟講，成個過程我好希望透過個 YouTube 上面咧，係發放一啲係有質量嘅一啲嘅資訊俾到大家去了解多啲咯，好嘛？好啦，咁跟住就跟住阿同學就講啦，咁就睇佢即係佢睇嗰啲咁嘅資訊咧，就有啲睇淡美股，所以變咗咧，佢有陣時做一啲 call Canada 咧，轉完 bull call 之後咧，根本都唔敢再推進。咁佢都好好嘅，佢都起碼肯承認先啦，佢都知道咗佢受到某啲嘅影響啦。最慘就係你睇完之後受到影響，你都唔知咯。咁呢個先係另一個問題啦。所以咧，佢就話啦，於是我就唔敢做 call，只敢做 put，咁完全係同嗰個完全係 miss 咗啊！成個美股嘅升勢，嗱，呢個就係佢做一個嘅一個少少嘅 review 啦。咁呢個就係2024年1月佢 send 俾我嘅一個嘅 message。咁我整體嚟講，我都攞到晒㗎，都好認同佢嘅 comment，佢對自己嘅 comment 亦都非常之中肯。我自己覺得。咁至於佢改唔改變到，就交翻俾佢啦。呢啲唔到我改變，即係你明白，我教書，我對住你都係幾個月或者半年或者1年嘅時間，但係你嘅人係幾十年建構出嚟嘅，我邊度可能即係幾個月去改變你嘅人生性格呢？咁呢啲真係好交俾你哋去處理。不過嗱，我有樣嘢我覺得好值得都攞出嚟討論下，就話其實呢位同學呢，學習能力奇高，如果放喺今日嘅 DSE 嚟講呢，我相信佢絕對有能力係狀元級㗎。即係我自己覺得，因為佢嗰種思維模式咧，好 OK 嘅，同埋好make sense，好跟得到㗎。咁叻嘅人其實而家大家都知道㗎，即係萬般皆下品，唯有讀醫高啊嘛，係咪？即係嗱，呢啲即係人哋講嘅就我照抄嘅啫。咁係咪咧？都係嘅。你見親啲狀元個個都話要讀醫咁，但係我想話，其實有一樣嘢就係人性嘅盲點，就係當你知道你有啲嘢叻，你成為一個狀元，個個都話你叻，咁成績上、成績表上，即係話俾你聽，你真係一個勝利者喎。一個勝利者係唔係咁容易接受失敗？嗱，所以咧，如果醫生真係由狀元去壟斷嘅話咧，其實係一件危機嚟嘅，因為其實佢唔係好慣去接受失敗。
而佢哋可以做嘅咧就係 follow 咁冇啊，咁入醫就入硬噶啦，跟住咪出嚟做醫生咯。問題入邊一科啫嘛，入完邊一科之後咧，就跟住個 procedure 去所謂醫人啊。我同你講，我加個所謂好似有啲衰係嘛？即係我明白醫生梗係有醫到人嘅情況啦，但係你哋即係 follow 咗一個 procedure 去做一樣嘢咯，你係唔敢去 take 任何 risk 嘅，即係呢個制度係都唔容許你 take 任何 risk。咁亦都咁講，真係醫病嘅話，其實我哋真係要有好多好突破性嘅思維。你先至可以突破到而家醫學上嘅框框，佢真係醫到一個病，醫到一個人咯。咁所以，叻嘅人係好驚自己會輸翻出去。所以嗱，如果你真係自命係一個叻嘅人，你最緊要同自己講，你唔好怕輸，你接受任何嘅事物都好，你都要勇敢去試。輸啫嘛，我係狀元唔輸得㗎，而家狀元打波要贏㗎，狀元一定要每一次考試都係狀元㗎。你呢個包袱太重嘅話咧，其實係影響咗你一生。反觀我想，即係我想話就係話，我睇到有啲同學，其實佢根本嘅吸收能力咧一般般嘅啫，但係佢又唔理，佢又照做嘅喎。輸完之後，佢要諗一諗點解錯，咁跟住佢又會再執翻正，再同我討論，跟住又再做過。喂，反而佢回報係做得非常之好。我答你，咁所以呢個係我個人少少睇法啦。咁因為即係我唔可以了解每一個人實際嚟講，佢哋係個思維啊諗法模式係點。咁所以即係呢個我好想即係咁啱有一日我碌過一個 message，我睇到呢個同學，咦，呢個同學好耐冇同 WhatsApp 過喎。咁我睇翻同佢對答，哦，原來最近期對答已經係呢一個啦，24年頭嘅一個對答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 message 都係一個幾發人心，唔好話發人心醒啦，即係都有啟發性啦。即係究竟大家怕唔怕輸咧？當然啦，你要我每日輸100萬，我梗係怕啦。唔好話每日輸100萬，每日輸2萬我都怕啦，係咪啊？但係佢玩咗5個月，輸5000蚊咁，我都唔知有咩要怕，係咪？如果咁都怕嘅話，其實好多嘢你已經再突破唔到噶啦。好嘛？咁所以希望呢個今個禮拜呢個 update 可以俾多啲心靈上或者一啲嘅想法、一啲嘅突破俾大家，等大家了解下究竟自己係一個咩人，好嘛？咁下個禮拜我哋再見，拜拜。